喂，早晨，咁啊，又嚟到我哋咧每年嘅發燒友嘅一個聚會啦。咁啊，今年2026年嘅咁啊，香港高級視聽展咧又開始啦。咁好啦，我哋咧都係一樣，我哋咧有兩個 booth。第一個 booth 就係大家嚟到20Lab Cable 嘅本館啦，咁同埋咧 F05 啊 Gotham Asia 嘅別館嘅。嗱，咁首先咧，咁啊大家嗱，如果係訂購咗啦，咁啊 Gotham Asia 呢一條嘅 GAC2 嘅呢一條嘅絕版信號線咧，係可以咧直接去到咧 F05 Gotham Asia 嘅別館嗰度咧領取嘅。咁啊 Gotham 嘅 CEO 啊，咁啊瑞士佬啊 Mr. France 都喺度㗎。咁啊大家有興趣同佢吹水咧，可以揾佢吹水。好，咁啊首先我哋講一講我哋啦。嗱，我哋咧其實我哋呢個 booth 咧其實都有好多新嘢同埋優惠俾大家嘅咁樣。咁我首先咧，咁我就簡短地用幾分鐘時間啊，中立嘅一啲點，大家係需要係注意注目嘅地方啦。咁啊首先啊，咁啊嚟到呢一度啊，咁我哋有日本嘅 Tikuron。咁 Tikuron 咧啊社長沖野先生啦，咁啊琴日咧係親自啊咁啊押送咗啦，咁啊10幾20對嘅最新推出全球首發嘅呢一條啊嚇，咁啊就係白虎嘅 XLR 信號線1.82米香港特別版本已經到咗啦。咁啊我哋咧就之前已經落訂購咗嘅客人啦，可以咧直接上嚟我哋20嘅 booth 啊，咁啊領取嘅。好，咁啊另外啦，咁啊同時間咧，沖野先生咧都攞咗兩條咧我都未見過嘅線嘅，就係呢兩條。最新都會推出嘅就係 Golden Dragon 啊，金龍啊 Golden Dragon。咁我哋有青龍有金龍。咁啊呢條 Golden Dragon 咧，咁佢淨係會推出兩款線，就係同軸線同埋同軸線啦，咁同埋 AES 線嘅。咁另外佢都傳聞話會推埋Jumper 嘅。咁呢一條 Golden Dragon 咧已經係 send 咗去咧美國嘅一個非常之出名嘅評測網站 Android Music 裏邊評測，而且咧呢條 Golden Dragon 同埋白虎嘅電源線咧都係攞到非常非常高嘅分數添嘅嚇。好啊，咁啊嚟到呢度啦。咁啊 Telos 啦，咁啊 Telos 咧，咁啊就咁佢一樣啦。咁我哋會 show 翻佢哋嘅太極嘅電源處理啦，咁同埋佢嘅 Master 嘅地盒啦。另外最重要 Telos 今年主打嘅 Master 系列嘅 Server 同埋 Streamer 咧，咁我哋咧亦都係擺咗喺樓上4樓 S426號房亞洲影音嗰度。咁大家想感受呢一套 Streamer 嘅威力咧，可以直接去到 S426號房聽嘅。咁我哋聽日大概係2點半鐘左右啦，我都會喺426號房咧，咁同大家咧簡單咁樣咧解説呢一對Streamer 同埋 Server 咁樣嘅嚇。咁啊聽日見啦。好，另外呢個位嗱，咁啊嚟到音響展啦，咁大家一定係最留意就係喂有啲咩優惠，有啲咩正嘢咧，咁樣其實就可以大家嚟到呢一個位，呢一個位咧就擺晒我哋咧最優惠嘅嘢。咁啊唔同嘅電源插頭啦、fuse 啦，咁另外咧呢一張嘅台灣 TAA 嘅音響展啦嘅 CD 咧，我哋都有得賣嘅嚇。咁啊另外最緊要呢度啦，就呢度啦。咁啊各款嘅我哋之前嘅一啲電源線啦。啲電源線啦，同埋一啲信號線啊等等啦，大家會見到啊，呢一度好似大笪地咁啊，全部遠低於成本價發售嘅。咁例如呢兩箱嘅嘢啦嚇，全部係500蚊，你冇聽錯，係500蚊任揀嘅。咁全部線咧，以前都係賣緊1000幾2000蚊嘅，係高好多嘅。咁啊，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咁我相信呢兩箱嘢好快冇㗎啦嚇。OK， 好，另外咁啊嚟到呢度。咁咧就嗱，咁啊 Acoustic Rewind 我哋今年亦都有個優惠啦。咁啊，凡喺展會期間購買 Acoustic Rewind 產品2000蚊以上，我哋都會送一粒咧QR8嘅水晶嘅嚇。咁啊，多買多送完即止嘅啫，因為唔係好多㗎咋。咁啊，大家把握機會啦。咁另外嗱，咁啊 fuse 啦，咁啊 Zero Free 嘅 fuse 好出名啦。咁但係其實仍然有好多客咧都有問我哋話，喂 Peter 仲有冇搞咧 Zero 啊、Zero Two 啊、Zero Extreme 嘅 fuse 優惠啊？咁樣係會有嘅。咁啊幾多錢咧？大家過嚟問我哋啦嚇，咁都有嘅。好啊，另外咁啊去到 cases 啦，咁啊 cases 咧，咁今年咧我哋咧每樣咧只限5套嘅啫嚇。咁啊 eBuffalo 呢部嘅 Network Transport 嘅 eBuffalo 啦嚇，展會價2280，係啦。咁啊大家我哋只限5部嘅嚇，咁啊大家賣晒就冇㗎啦。咁另外呢一個套裝 eWave 嘅 Switch 同埋 P6 嘅 Linear Supply 嘅套裝，我哋做緊係12蚊，都係只限5套嘅啊。咁啊，另外最近都係非常之 hit 㗎啦。咁啊 Kinta 嗰度我哋都係介紹緊嘅，就係呢一部開博爾嘅 K7 Pro。咁大家如果想摸下真機、見下真身咧，都可以直接過嚟揾我哋嘅嚇。咁好啦，咁我哋都set up 咗一個好簡單嘅系統啦。咁啊喇叭仔開聲咁啦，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再過嚟望望啦。咁係用 S4 咁開聲嘅。咁另外啦，咁啊大家呢一個位啦，咁呢個位我哋擺咗好多咧 Harmonic Tech 同埋 Acoustic Rewind 啊呢啲咁嘅成品線啦，咁都係會有咧展會優惠價發售嘅。咁啊總之咧，大家就唔好錯過啦。咁啊過嚟音響展期間咧，記得要嚟啦。咁我哋 Hall 3嘅20 Lab Cable 本館同埋 F05 嘅 Gotham Asia 嘅 booth 嗰度睇睇啦。好。
我哋喺個展會見面，拜拜。